距離幼稚園畢業仲有13同12日。呢排比較忙啊，咁我將上星期嗰2日擺埋一集先啦。我哋呢行就通常 weekend 就多啲嘢做嘅。佢哋啊陪咗我去做嘢喎。係做咩啊？呢個好位㗎。Hello， 欣娟你好。你好啊。我其實最 enjoy 呢個時刻，好大家去到認識親子關係啦。其實我成日都覺得，即係你一個人好大機會只係得一次陪伴成長嘅機會。3、2、1，觀察你哋佢哋。做完嘢咁啊，去公園玩咗陣。嗰日係勁熱咯。我會唔會拎得太多嘢啊？你得唔得啊？星期一就正常返學日，冇乜特別咁啦。呢一日咧都係例牌嘅網球日啊！諗起下個星期一就係佢哋嘅畢業禮啦，話都冇咁快，好唔捨得啊！聽日見 ，peace。